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6年4月9號，我係 Anna。初夏一年一度為爹爹慶祝生日，歡樂常泰式晚餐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！Let's go！ 今年我哋一家人又再次嚟到東涌金泰屋為爹爹慶祝生辰。祝爹爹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地方呢係一間泰式大排檔。103蚊嘅泰式生蝦呢，擺盤幾靚，蝦頭炸得勁脆，又唔油膩，香脆好食，我同二公子都鍾意。不得不讚呢個泰國生蝦，肉質鮮甜，爽口彈牙，加埋蒜頭辣椒一齊食，超正。爹哋呢就鍾意食呢個83蚊嘅串燒豬肉串，燒得香口之餘呢，又勁有豬肉嘅香味。加埋呢個秘製嘅沙爹汁呢，野味好食，比起雞肉串呢仲好食啲。呢個99蚊嘅煎蠔餅呢，大公子呢就好鍾意食。泰式蠔餅呢，蠔仔好細粒，份量都唔多嘅，有大量嘅芽菜，蛋餅煎得好香，有濃濃嘅蛋味，蠔仔都好 juicy， 辣椒醬都好辣嘅。99蚊嘅泰式香葉炒海鮮，略然味道比較鹹，有細細隻嘅蠔仔，蝦都幾新鮮，爽甜，魷魚呢都幾新鮮，爽口彈牙。二公子差啲以為呢個九龍吊片係象拔蚌片咁爽，車口呢都肥美鮮甜，又估唔到呢個83蚊嘅鹹魚雞粒炒飯咁好味，有鑊氣之餘呢，蛋同埋鹹魚嘅香味濃郁，飯米就粒粒分明。送嘅香葉西米椰汁糕，椰汁味香濃，甜甜地，軟腍好食。呢餐生日飯大家都食得好開心，4個人就食咗600蚊，美味好食。以下係今日大排檔嘅 menu， 供大家作為參考嘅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拜拜。